龜頸咧會引發你咧變咗行路啦，會咁樣烏前行啦，自然呢個頸椎咧你受嘅壓力太多啊，然後會令到佢好唔舒服。最常見咧就一定係富貴包啦，就係後邊頸椎嗰個位咧會有個波咁樣突咗出嚟嘅。咁都市人咧其實成日都會有啲肩頸膊痛好緊咁樣嘅情況出現啦。其實去按摩嘅話，可唔可以舒緩到㗎？其實咧按摩咧係舒緩到嘅，不過只會係暫時嘅舒緩啫。久而久之又要再去靠按摩去幫你嘅時候咧，咁其實都幾麻煩嘅。咁不如索性咧做少少運動去改善佢啦。我哋咧可以靠背脊嘅肌肉咧去幫你調整翻，令到佢可以烏翻向後，而唔係咁樣去突前。中意玩手機嘅你，有冇發現自己個頭越嚟越前傾，越嚟越重呢？唔單止網絡唔靚啊，更加容易引發唔同嘅痛症。今集我哋邀請到體適能教練，教大家3個簡單得嚟又喺屋企就做到嘅動作，每日只需要5分鐘就可以改善到烏龜頸。教練啊，咁第一個動作係啲咩啊？第一個動作咧就係做收下巴嘅動作，呢個係會比較簡單嘅。首先咧揾個牆先，我哋褪後咗，係啦，好似度高咁樣，隻手咧擺喺度先，放鬆佢，由得佢，然後背脊貼實咗先。咁咧，你 feel 到個後腦其實係離開咗個牆嘅，咁我哋可以挨後咗個人，已經 feel 到個後腦咧貼實咗啦。我哋可以攞個手指去提住自己，撳少少個下巴落去，好似咧啲人收雙下巴一樣，已經 feel 到個頸骨嗰個位咧已經有少少拉扯嘅感覺。咁我哋可以維持5至10秒啊，正常保持呼吸，一樣，1、2、3、4、5，係啦。跟住再放鬆翻，由得去回翻去本身你覺得舒服嗰個位，然後我哋再做多一次，再挨後。呢個動作咧就可以鍛鍊呢個深層頸屈肌嘅，呢個就係支撐頸椎穩定嘅核心肌肉啦，同時可以被動拉伸過度緊繃嘅枕骨下肌群，恢復呢個頸椎嘅自然生理弧度。咁第2個動作係啲咩啊？咁我哋可以做一個肩胛骨嘅收縮嘅。首先咧，我哋舉起隻手先，我哋放鬆少少得噶啦，自然由得佢走。然後咧，我哋好似畫圓圈咁樣向後下壓嘅時候咧，我哋呈現 W 嘅。我哋依家試下做一次先。我哋首先放翻上去，然後拉落嚟呈現 W， 慢慢落嚟，慢慢落嚟。記住咧，過程中一定要保持呼吸，一樣係千祈唔好閉氣，越閉氣咧越辛苦嘅。我哋數5秒啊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跟住我哋回翻到上去嗰個狀態，係啦，咁我哋就會做5至10下咁樣去做。啱啱拉落嚟嘅時候，係咪應該會覺得呢個位肩胛骨嗰個位有啲酸酸地，有啲夾住咁樣感覺，即係夾。冇錯冇錯，真係要幻想有支筆咧，好似喺中間咁樣，你想夾啦，係啊，或者夾實佢。咁呢個動作嘅原理係啲咩啊？烏龜頸咧，佢都會有圓肩嘅狀態出現嘅，會練到中下斜方肌啦，同埋呢個菱形肌，咁樣可以改善呢個上交叉綜合症。嚟到第3個動作啦，係啲咩咧？咁我哋咧會再做埋最後個動作，就係胸大肌伸展啦。咁平時咧，我哋可以又係一樣揾咗個牆先，或者門框都得嘅。咁我哋可以做單手先啦，唔使一定係每次都係做2隻手嘅。咁我哋做單手嘅時候咧，首先咧，我哋對正咗個人先，直角嘅。你而家見咧隻手咧同我哋自己嗰個膊頭位咧係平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首先再將隻手咧擺喺後多2格。2隻手位啦，1、2咁樣去啦。你已經 feel 到咧有少少個膊頭咧會扯住咗啦。咁我哋得意施壓嘅時候咧，我哋再傾前傾個身體，已經 feel 到嗰個胸大肌嗰個伸展啦。咁我哋做完咧右邊嘅時候咧，我哋再做埋左邊。咁大概要拉幾耐咧？兩邊？兩邊咧都係拉30秒嘅。咁我哋都係會做3組。咁我想問下隻腳嘅姿勢會唔會影響到個動作嘅咧？其實腳咧係冇所謂嘅，你中意點樣擺都得嘅，因為咧我哋係做緊上身嘅動作啊嘛，你中意舒服點樣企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動作嘅原理係啲咩咧？咁其實呢個原理咧，如果你個胸肌會比較緊嘅時候咧，佢係會令到個肩咧佢會烏咗向前嘅，導致你個頭部代上性比較大。咁咧，所以我哋要做翻少少呢個伸展嘅動作啦，咁啊令到佢回翻正佢。咁呢3個動作要做幾耐先至可以見到成效咧？我會建議咧，其實咧係每日做都冇問題嘅。不過咧呢段時間咧就可能會比較上慢啲見到個成效啦。咁但係當然持之以恆咧，咁我哋就會改善到個烏龜頸嗰個問題㗎啦。
運動同健康管理好重要，但萬一病咗或者意外入院，你又係咪準備好應付呢一筆突如其來嘅開支呢？ FWD Free Prime 專為你醫療計劃，除咗全數保障一系列住院同手術費，仲支援埋出院後嘅復康治療等。click 入嚟 FWD 網上保險平台了解多啲啦。